先啦。係啦，咁就首先啦，將部探討機咧，咁就調到去合適嘅裝拆空間啦。咁就都確保個地下係平整啦。咁就兩邊都有足夠嘅空間去進行一啲裝拆嘅工作啦。咁然之後啦，就將個鵝頭升起或者去吊走嘅。咁就到之後咧，我哋就可以之後就可以拆走個仔，同埋拆走啲保護罩佢，咁就令到嗰個 engine 咧，咁就可以俾我哋去做吊運嘅。咁然之後啦，都拆埋一啲傳動軸啦，咁就車頭嘅皮帶啊，一啲電線啊、油渣喉等樣嘅配件啦。咁然之後就車頭嗰個連接機座嘅位置嘅螺絲啦，咁就都要拆埋佢嘅。咁然之後中間佢嘅傳動軸，因為我哋車頭呢度就佢個計得有兩款嘅，咁就一款通常就用十字頭啦，或者另一款呢啲用白膠嘅。咁兩個都一樣嘅，咁就我哋都將個車頭向後褪，令到佢哋個向後褪，咁就離開咗個連接佢啦。咁就然之後裝上個吊椅，咁就成個車頭吊走。係啦。咁都係然之後吊走咗之後啦，咁又用翻同樣嘅方法，都係吊上個新車頭上去。咁然之後就對準翻個傳動軸十字頭白膠咁樣啦，咁就對準翻佢，咁就去連接翻佢哋。咁然之後就收緊翻車頭同機座嘅螺絲啦，咁就重新連接翻啲電線啊、皮帶、油渣喉等等，同埋裝翻屋仔，咁就裝翻保護蓋。咁就大機嘅換車頭就係咁樣啦，咁就然之後換到細機啦，咁就細機嘅話就拆咗個皮帶碌先，皮帶碌嘅保護罩，咁就都係鬆開啲皮帶。咁就將個車頭嘅固定馬仔咧拆除，咁就成個車頭吊走，咁又裝翻個車頭上去，咁就然之後裝翻啱啱所講嘅配件啦，咁就完成㗎啦，細機嗰邊。咁車頭就咁多。咁然之後到更換迫力皮，咁迫力皮咧，咁就唔同機都有唔同嘅做法嘅。咁我呢度就講咗 long ear 機先。咁long ear 機啦，咁就首先拆咗波筒嘅保護罩先，咁同埋將波筒嘅威亞拆埋。咁 long ear 咧，咁佢會有3個固定位嘅，咁就首先拆咗後邊背後嘅固定螺絲先，咁就然之後就拆走上邊嘅絲母，同埋鬆開下邊嘅絲母啦，咁就喺由下方嗰邊將個手柄抽出。咁然之後就注意就唔好將個迫力皮咧夾硬硬開佢去拆啦。咁你如果一硬開佢嘅話，就將個安裝啦或者拆啦。咁拆可能就因為就冇乜所謂，但係安裝嗰時就唔好硬開佢啦。咁就係將個波筒咧擺喺中間度，咁就微硬開佢，咁就將佢移走咁樣啦。咁就然之後就安裝翻啲新嘅迫力皮同埋手柄就可以啦。咁然之後就要調校嗰個迫力皮嘅鬆緊啦。咁就要 long ear 咧就要3方面調校嘅。咁就上面絲母啊、下面絲母同埋後邊嗰個有個螺絲冷風嘅。咁就要睇情況啦。因為呢個都講唔緊嘅，因為呢個要視乎嗰個轉窿嘅深度，同埋啲迫力皮咧濕咗咧。佢真係會跣嘅，咁就可能有陣時要校緊啲啦。而且每個機長嘅手感都唔一樣，咁就都要視乎現場嘅情況去接校啦呢個。咁然之後就裝翻啲保護罩就可以。咁然之後就到地球牌同埋帶重探嘅探討機啦。
咁都首先啦，都一樣嘅。咁就首先將個保護罩拆咗佢先，同埋個威亞。咁地球牌同埋大孔探咧，佢嗰、個彼得皮個有咩唔同咧？主要係佢個手柄喺上方嘅，咁就所以咧，咁就佢個手柄咧係由上方去取出嘅，咁就將個下邊個絲毛咧，咁就收低佢，咁就佢會有個空間咧，令到你可以拆到佢嗰個手柄下邊嘅絲毛，咁就成支手柄咁樣抽翻佢出嚟嘅。咁然之後啦，咁就佢大孔探同埋地球牌同當然唔一樣嘅。咁佢個背面嗰個螺絲位咧，佢係一個穿邊嘅形式嘅。咁所以咧，咁就佢嗰個鬆，所以佢要預先拆咗佢嗰個背位螺絲，咁就將佢都係一樣啦。咁就喺向住波同方向嗰邊將個彼得皮拆走同埋安裝啦。咁然之後佢就會透過佢淨係需要透過下邊粒絲母去調校嗰個彼得皮個鬆緊就可以㗎啦。咁就都係裝翻安全保護罩就咁樣啦。咁彼得皮就咁多。咁然之後就講呢個吊飛機裝嵌啦，輝哥。我呢個補充咗少少一啲吊飛機嘅安全操作指引先啦。咁就吊飛機就全部人都要接受呢個直升機公司搞嘅 training 嘅。咁因為咧，你有接受咗 training嘅人咧，先至可以去做所有，先至可以起落點做有關嘅工作。如果有一啲無關人士出現咗嘅話咧，就個直升機就唔會過嚟㗎啦。咁就會浪費咗一啲時間啦，同埋一啲金錢。咁一轉直升機咧，佢係段鐘計嘅，咁都好貴嘅。咁就所以咧，就即係大家要知道啦，呢個就同埋所有人都要佩戴反光衣，冇反光衣嘅直升機都唔會見到有人冇反光衣都唔會過嚟㗎啦。咁然之後都要用佢哋所提供嘅吊運嘅工具啦，唔好用我哋自己嗰啲。咁就在工作場所有容易俾人吹起嘅物料咧，都要移除嘅，因為咧佢個直升機嗰個風咧好勁，咁就所有嘢都好容易吹起嘅。咁就有一位信號員咧，就通常轉達會指派一個信號員嘅，咁就會有個反光衣啦，同埋熒光手就同機師發出呢個嘅信號㗎。咁就唔好其他人俾個信號佢哋啦。咁然之後，當進行吊運嗰陣時咧，最好就保持翻9米嘅安全範圍，因為個直升機嘅吊運咧都係控制唔到嘅，唔似吊機咁樣啦。咁就好容易發到去自己度嘅，所以都維持咗一段距離先至去進行吊運啦。咁裝嵌探土機嗰陣時啦。最好嘅吊運物咧，就你唔好行埋到去，被降到去心口位置嗰陣時咧，都唔好行埋過去啦，因為好危險啦。咁就一陣間撞埋個頭度咧，都唔知有啲咩損傷㗎啦。咁吊起嗰陣時都唔好有任何嘅繩啊，或者一啲當同個吊運物纏上啦，咁成個人飛咗喺高空度都唔好啦。咁惡劣天氣嗰啲都唔會嚴格，都唔會到空運嘅啦。咁都注意下，咁就直升機就最高嗰個負重咧就係750 kg 嘅啫。咁就所以咧，我哋之後會講咧，咁就會分幾碼嘢去吊㗎啦。探土機咧，我哋首先就即係。呢個係測量機啦，即係而家就講嵌機嘅。咁嵌機咧，通常都係飛個底座為先嘅。咁不過飛底座咧都要喺個直升機咧要起碼要飛咗60碼嘅以上度啦，先去
扣肉機呢個底座㗎，因為啲升機咧，如果佢本身機油多得滯咧，又會影響一個吊重能力嘅。咁就冚機之前，我哋就要首先睇個環境，就要夠空曠平整咁樣，跟住就再睇個機位喺邊度，跟再等個機出嚟嗰時咧，就指揮個機師就擺啱個機位咁樣。跟住底咗之後就移咗咧就調翻上嚟之後咧就要對翻正個線條位啦，同埋行前後嗰個直筒嘅穿邊位。跟住之後咧就裝完底咗之後咧就到極力子啦。嗱，極力子咧就比較麻煩啲嘅，因為極力子嗰度咧我哋要直升機輔助咁樣，即係又唔可以成個咁樣放手落個機艙度離冚嘅，因為又要對絲瓜坑啊嗰啲嘢咁樣，所以嗰度比較嘥時間咁樣，同埋即係呢個嘥時間啦，所以嗰度係比較麻煩啲，要小心啲啦呢個極力子嘅位置。咁調完極力子就我哋通常都係調車頭或者機頭咁樣嘅。調完車頭，跟住我哋就屋仔之後泵油缸、油渣缸咁樣，跟住就機頭嗰度咧就要留意嗰個穿邊啦，因為即係個直升機距離我哋比較遠啊，所以個穿即係對呢個機頭嗰個位置嗰時咧要好小心咁樣，又要即係俾手勢咁樣，因為呢個位成日都好容易發生意外嘅呢個位置。咁到鵝頭架又係啦，最緊要埋馬嗰度一定要即係要埋翻平衡，最好就即係平衡啦，或者唔好後面低前面高咁樣，因為咧會咁樣會影響我哋會裝嵌機頭咁樣裝嵌穿邊啊嗰啲嘢嘅，跟住好啦。咁而家又講更換大重，而家呢個應該係大重探個鎖盤嚟嘅呢個，因為我哋叫自動裝啦。呢個我話 long ear 啊，咁 long ear 咧就而家去牙板先。long ear 咧佢有三隻牙板嘅，咁牙板中間度咧佢有條鋼線咧係負責俾佢硬開嘅嗰條鋼線。就拆牙板之前咧，就將條鋼線就撩出嚟之後咧，就揾架撐咁樣就騎個牙板出嚟啦咁樣。咁騎出嚟即係攞咗牙板出嚟之後咧，我哋就睇下啲嗰牙仔有冇損壞啦。如果有損壞咧，就需要更換，即係就換隻新咁樣。跟住裝牙板嗰時咧，要留意牙板係上窄下闊咁樣裝落去喎。如果呢度調轉係上闊下窄，係上闊下窄就上窄下闊，係上闊下窄咁裝落去。如果調轉咗咧，係完全起唔到作用，即係落唔到機油缸啊，做唔到嘢咁樣嘅會。跟住就更換捉盤啦。更換捉盤咧，咁就首先就即係鬆咗捉盤頂咧，就冇支筒頂嗰度咧，每邊有4粒螺絲嘅，咁就鬆咗佢之後咧，就升，即係將個升高啦，升咗之後就經過個頭中間嗰個紅圈位置啦，我哋通常會攞件舊嘅牙板咁樣放落個罅位度，跟住收翻個積筒，落嚟，跟住再喺個積筒頂嗰啲就再攝嘢咁樣慢慢咁樣頂起個作盤嚟吊佢落嚟咁樣嘅。呢個就係啦，即係就吊積筒尾嗰度咧，即係鬆低咗之後咧，嗰度有個位置咧，跟住我哋再加嘢落去咧，就喺度不停咁頂高咁樣，頂到咁上下啦，跟住再我哋就會，如果喺倉咧，我哋就會用車就幫手即係吊個作盤落嚟啦。如果喺地盤咧，我哋就會
用翻佢本身個科頭威亞咁樣，就叫個科頭叫個 job 搬落嚟咁樣。大重擔咧就同嗰啲嘢都唔同嘅。大重擔，如果大重擔咧就每換牙板又好，或者插竹盤又好咧，一定要將個鎖盤嚟鎖翻先好插。如果唔係咧，你就會比較難插喺度。大重擔佢頂樓就鬆嗰啲落口螺絲個蓋，甩咗個蓋之後咧，就見到裏邊有三幾牙板㗎啦。佢大重擔咧，佢牙板咧就每隻牙板後邊咧有塊銅板嘅。咁嗰隻銅板咧，會通常都可能即係日子有光咁樣會行到損蝕啊，或者變形咁樣咧。如果變形咧就需要更換啦咁樣。跟住就跟住呢度頭先嗰度炒出之後咧，即係又係靠緊牙板啦。牙板就如果損蝕啊，咁就換個新咁樣啦。即係而家諗呢度就換竹盤就係好似頭先咁樣就裝翻個竹盤，就鬆頂頭嗰6粒螺絲個頂蓋，跟住鬆油喉就封翻佢，跟住個左盤下邊咧有12粒好似有12個 M12螺絲喺度鬆晒佢，鬆晒咧佢就可以成個電飯煲咁甩出嚟㗎啦。嗱，嗰啲甩完出嚟之後咧，嗰啲個鎖盤裏邊咧，佢有4隻嗰啲大嘅彈弓片嘅嗰度咧，5隻彈弓片嘅。咁要即係你睇下，即係啲彈弓片有冇損蝕咧，就要拆出嚟喺個平嘅地方咧，就度，即係好似圖上面咁樣度一度嗰個高度啊、厚度咁樣，睇下有冇扁到。如果有扁到咧，就需要更換啦。跟住換完之後咧，就咁樣就裝翻鎖盤落去，裝翻冷片落去啦。不裝之前咧，留意兩隻冷片中間嘅咧，佢嘅戒指咧係防止俾佢壓嗰時咧壓過嚟咧導致佢爆碟啊或者變形咁樣嘅喺度，都要留意下喺度。咁然之後就講一講更換機頭嘅菠蘿牙啦。咁機頭嘅菠蘿牙咁就 Longyear 同大重炭嗰啲咧，其實都一樣嘅，只不過係個機頭打開方法就唔一樣啦。咁 Longyear 咧，咁就佢因為佢本身就有條穿邊啦，咁就佢係穿死咗，咁就俾佢可以好似鐵蓋咁嘅形式咧，咁就鬆開3口螺絲就可以打開佢嘅啦。咁就大重炭啊、地球牌嗰啲就唔一樣嘅，咁就咧就係拆咗嗰個固定嘅半月板啦，跟住就成個機頭要吊走，佢就冇有一條穿邊可以俾佢輔助掛住喺度嘅。嗱，咁就菠蘿牙啦，咁就會有2個啦，咁就其中一個就係牙箱嘅，咁牙箱嗰個就比較簡單啲啦，咁就插咗中間嗰粒螺絲攞出嚟根本就可以啦。咁個機頭嗰個菠蘿牙咧，咁就比較麻煩啲嘅，咁就要拆咗3打啦，3打即係講緊上下直筒嘅將個機頭上升下降嘅直筒啦，咁就將嗰個直心螺絲拆咗啦，咁就同埋風球拆埋，咁就底下咧佢會有個轉軸套嘅右下角嗰幅圖啦，咁樣拆埋呢個之後咧，佢先可以將成個電飯煲連埋個吊軸轉軸一齊吊起嘅，咁就成個吊起完之後就可以將個菠蘿牙更換，咁就裝翻個菠蘿牙上去，裝翻電飯煲同埋個轉軸啦。咁就裝完上去之後咧，咁就對翻好牙箱同埋機頭個菠蘿牙之後，就收翻緊啲螺絲就可以啦。係，咁菠蘿牙就係咁多啦呢度。
咁然之後就講一講裝拆基座線後積筒嘅。咁基座線後積筒咧，咁就係為咗將部探土機咧可以前後喐動，俾佢哋上轉桿啦。咁就地球三款機嗰個前後積筒咧，三款機嗰個前後積筒個插法其實都唔係話太一樣，咁就可能我要逐步講啦。咁地球牌啦，咁就首先要將個油揸桿拆走，同埋個油兜，咁就喺積筒下方擺住木方啦。咁就然之後就將前後積筒嗰個底咗螺絲啦，好似右下角幅圖咁樣，咁就拆走咗佢，咁就跟住再拆，咁就可以成個抽出嚟㗎啦。咁就裝翻上新嘅積筒就可以啦。咁就裝埋嗰個油揸桿同埋油兜。咁然之後就到 long ear 啦。咁 long ear 咧，佢嗰個前後積筒咧，咁就裝法就唔同地球牌同埋大筒探嘅。咁就佢係用穿片形式嘅。咁就首先我哋要將個積筒伸長，咁就令到嗰個移咗咧，成部機騰浮咗。咁就然之後拆除個穿邊啦，我哋就可以喺個底部度攞到個積筒出嚟。咁就同埋喺嗰個底，然之後喺同樣位置啦，咁就裝翻上嗰個積筒啦。咁然之後到大筒探啦，咁大筒探咧，咁就首先一樣啦，咁就拆咗積筒嗰個積芯絲毛先，咁就將啲積筒收回，咁就然之後拆咗線條嗰個蟹罩，同埋跟住就升起個熱咗流蝕木啦。咁就蝕完木之後咧，你就會有多啲嘅空間咧去拆積筒嘅。咁就去拆咗嗰個固定喺二咗嘅螺絲啦，咁就成個積筒抽走，咁就裝翻去新嘅積筒上邊，咁就可以跟住就安翻好嗰啲蟹爪同埋油流就可以啦。咁探土機就係咁多啦，咁然之後就會講油渣水泵嘅。咁油渣水泵咧，咁就維修車頭嗰度。咁就首先我哋一開始都檢查下死氣喉嗰度有冇噴偈油啦。咁就有噴咁樣，通常都有問題㗎啦。咁然之後就拆保護罩啦。咁就我哋一開始就會去盤頭嗰邊拆先嘅，咁就首先拆咗個蓋先啦，咁就鋼喉，跟住然之後就拆個腳雞，咁就拆完腳雞之後，跟住就會有兩把筷子啦，咁就然之後移除成個盤頭啦，咁就睇下個盤頭啦，咁就睇下個孖路坑個深度嚴唔嚴重啦？如果嚴重嘅話咧，咁就佢會漏氣啦，咁就要成個更換㗎啦。咁然之後就刮走盤頭。如果冇乜問題嘅話咧，咁就都要刮走盤頭嘅生口啦，咁就換翻個新嘅上去。咁就然之後就可以睇下絲筒有冇花，如果有花嘅話都要更換㗎啦。之後就如果拆絲筒嘅話咧，就首先我哋要拆咗個屎塔先啦。咁然之後拆咗個尾檔。咁我拆完就尾檔之後咧，我哋可以拆把遮出嚟嘅。咁就將把遮拆出嚟啦。咁就拆個絲筒出嚟。咁就將啲損壞嘅零件咧，根本咧，咁就裝翻上去咧，就完成個維修㗎啦。咁維修
洲車頭大致係咁多啦。跟住然之後就到水泵膽啦。咁水泵膽咁就用嚟抽水啦。咁就首先曲軸嗰入邊咧，咁就首先我哋都一樣啦，拆咗個保護罩啊、皮帶碌嗰啲先啦。咁然之後拆咗個尾檔，咁就可以見到個曲軸嘅啦。咁就然之後就將個魚缸套拆咗佢，咁就我哋喺入邊咧就左右打出個啤力出嚟，咁就我哋就可以成個曲軸攞出嚟啦。咁就都係一樣啦。如果有啲咩零件咧，咁就壞咗就換翻上去啦。拆咗個地方佢啦，咁就睇下啲分心啊、花啊，或者根門啦，同埋一啲圖畫、膠片啦都要更換啦，咁就都10個星期，咁就都裝翻啲光水落去啦。咁然之後就出水位嗰邊啦，咁就大風馬路啦，咁就個正確排佢都係上下啦，咁上面燈嗰度就出水，下邊燈嗰度就入水嘅，咁就係咁多，咁就今日就個課程就咁多啦。咁大家有冇啲咩問題？咁就我哋要做一做試卷。